我姓蔡嘅，叫 Henry，可以叫我Sir Henry。我係菲律賓華僑嚟嘅，咁我喺菲律賓就住咗10幾年㗎啦。咁喺香港咧都係住咗10幾年。一開頭咧，咁我回流翻香港，因為小朋友都大㗎啦，咁我想佢哋喺香港讀書啦，咁啊翻嚟咧，咁啊揾嘢做，咁啊見到香港咧原來僱傭中心咧係其實有 market 嘅，咁啊其實都係好多家庭嘅必需品。咁我開頭咧，我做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嘅優點咧就係可以直接同菲律賓人溝通，因為由於我喺菲律賓住咗10幾年啦，同埋嗰邊出世，咁我係識講佢啲菲律賓話啦，都知道佢哋嘅民族性嘅。咁啊，我都知道香港人嘅 culture 啦，咁啊可以將佢哋兩邊嘅優點同埋缺點咧做個 balance 咯。哦。好多咁啊 culture 上面啦，多數都係咁香港人比較快啲嘅，急啲嘅，咁佢哋係比較慢啲嘅，樂天啲嘅，咁啊我哋比較 serious 啲嘅，咁其實好多都係喺呢個 culture 上面咧就有啲分歧嘅。咁其實好多小問題積埋埋就變咗大問題嘅。咁啊，我會同兩邊一齊講翻香港人嘅嗰個性格啦，咁啊同埋菲律賓嗰邊啲民族性啦，因為菲律賓都分好多種民族㗎。咁啊，我會再同佢哋講翻要注意啲乜嘢，咁就起碼小事少咗嘅話，就唔會積埋就會變咗好大事咯。咁啊，好多都想炒嘅，後尾原來係好多都係誤會嚟嘅，其實咁如果要我講都有排講。